我係超人，今日我哋會嚟拍培養花園開寵物蛋同埋開箱。我今次期待咗呢次拍攝好耐，你哋知唔知點解？因為就係我蛋又要需時間，跟住箱又要需時間，合埋一齊需要好耐，所以我等咗要拍攝好耐啦。跟住我又有時唔得閒，好啦，我哋就嚟揭曉我哋今日要開嘅嘢啦。喺度，你應該睇唔到。首先呢個係嘛？呢度有可能有啲嘢未開，但雖然我放咗呢度，應該全部都開得噶啦。應該下呢個開唔到。啊係啦，我呢個唔夠時間準備，所以我會拍一個短片俾你哋開啦。咁我哋而家首先開咗呢個，先3、2、1，記住訂閱我。同埋 like， 另外可以達到70訂閱。你哋可以睇到一個短片，佢係2分幾鐘，但係唔知點解做咗一個短片。你可以見到我70訂閱嘅時候，就會抽一個獎，抽靈魂果實，唔係鬼嚟啦吓！我同我一啲朋友講咗，佢以為鬼魂咋，其實係靈魂。好啦，3、2、1，訂閱啊！訂閱可以為我集氣，仲有抽啲種子包，就係嗰個summer 夏天嗰個。3、2、1開！唉，球，我唔知好唔好，唔記得咗。到呢個應該啲公仔，呢個 like and subscribe。抽籤，我中意抽籤，我一探黃盤都得。真係抽籤！哇，多謝你嘅訂閱，訂閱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支持。繼續呢個，喂，呢個我呢度都有一個，我呢度好靚噶，好靚嘅睇住，一陣會冒出啲藍色嘅貨。可能而家唔留住，等一陣先。到紅魚寶箱，紅色啊！又係呢個，又係抽籤，算啦。雖然我想要，但係唔好咁大。藍色嘅又抽到啦。對呢個，希望章魚啦，喺呢部版本好似最 OP 嘅就係最勁嗰個。記住訂閱 ，like and subscribe。算啦，呢個都一般。我哋仲有幾個噶，仲有 MIT 蛋，我稱佢做 MIT， 因為我同我朋友都係咁叫。我抽中咗啊！最勁嗰隻，多謝你哋，多謝，仲有一隻。我啲運氣可能用晒喺隻章魚度啦，唔緊要，我哋再抽一個 MIT 蛋。狐狸，大嘅喎！我遲啲都會抽嗰個，同埋抽埋我身上嗰啲蛋。我仲有，我竟然抽到章魚啊！太幸運啦 ！MIT 蛋唔好放住先，我記得我仲有一個，係啦呢個蛋。之前買圖先，跟住到3個 MIT， 跟住應該冇啦。呢度寵物，我覺得呢個毛毛蟲應該唔太需要，拎走佢。放我隻章魚落去，我章魚！呢個效果我有啲唔記得咗，好似
任何 any 所以對唔住，我應該有啲差，所以呢個我再遲啲確實話俾你聽，就喺下次我抽嗰啲嘢，呢啲蛋啊，跟住我要注菜儲呢啲箱嚟抽，所以應該係好一個月幾個禮拜咧，應該係。好啦，就種子包。9個 like and subscribe 呢個可以令我亦增加運氣，你哋嘅 like 係運氣加成1乘1嗰個訂閱對我嚟講係乘以2，你哋兩個做埋一齊就係4啦。雖然2乘以1係2，但係你哋兩個合埋一齊 like 係2。你哋兩個合埋一齊對我嚟講 like 就等於2啦，嗰個訂閱就係等於2啦，兩個合埋一齊2得4，一樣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就開抽啦，3、2、1，第一包。呢個 legendary 應該都 OK， 都得嘅，雖然我都抽咗好多次。我同俾你。我仲抽到一個2個雨傘，仲有玫瑰。好啦，我哋事不宜遲，繼續抽，因為我有可能真係錄到8分鐘至7分鐘左右。我而家因為錄咗7分鐘啦，3、2，開抽。雨傘好隔離，我哋試下唔敢 skip。雨傘啊！我哋今次都唔敢 skip。呢個情理，如果我冇講錯嘅話，做5包，繼續，今次唔敢 skip。玫瑰啊！今次我哋咁 skip 啦，因為時間無多，正。玫瑰喺度㗎，做乜2包？雨傘啊！再一包，3、2、1，開抽！野生胡蘿蔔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就拍攝到呢度先啦。我仲有一個嘢，好似係西瓜 watermelon。moon 原來西瓜，唔係㗎。嗰個係我用，因為我呢排課咗金，所以我喺度係咁喺度有日公共性喺度偷嘢，跟住竟然俾我偷到呢個嘢，我俾你哋睇下幾多錢啦。好啦，我時間冇啦。我哋今日影片就拍到呢度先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！記得訂閱我同 like 同 subscribe，拜拜。